Hello，各位香港街坊，大家好，我係暢遊假期老闆娘蘇太，今日帶大家睇珠海循環2日美食團，全程包晒4個正餐，只需要399蚊，小朋友299蚊。中意美食嘅朋友仔千祈唔好錯過啦！第一日中午我哋有呢個古法窯雞，同埋呢個飛魚叉燒美食宴。呢度嘅叉燒係傳統幾十年嘅古法飛魚手藝，選用靚嘅五花肉，用本地荔枝柴慢慢烤，滋味十足。之後參觀斗門接霞村和呢個珠海博物館，晚餐食個珠海美食宴，跟住入住酒店自由活動，大家可以行下街食下宵夜，仲可以遠觀珠海地標日夜貝。第二日中午去食8款美食自助餐，呢度有火鍋啦、燒烤啦、超大海鮮、甜品，樣樣齊全。再去參觀中國歷史文化名鎮，就係呢個唐家灣古鎮啦。我哋最壓軸嘅就係第2晚安排咗呢個烏魯伯私房菜沉香雙鵝宴，風味獨特，喺出邊係食唔到嘅，喺外面係食唔到嘅。想報名嘅就快啲搵我哋暢遊假期啦！我哋嘅諮詢電話同埋 WhatsApp 都係69546128。最後尾祝大家暢遊無憂，得閒齊齊玩，多謝大家。